Hello，大家好，又係我鄭子信。有咩褪過啲咧？我已經喺個床嘅最邊位㗎啦，每一件事都可以你阿媽會都做。Hello Auntie。會。對。有咩咁好笑啊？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鄭子信啊。咁我今日咧就捉咗我男朋友過嚟拍片啦。Hello，我叫 Edison。點解會捉咗佢過嚟拍片咧？想拍一個 challenge 片啦，喺 ChatGPT 度咁就揾咗15條二揀一嘅問題，咁就會有 A 同埋有 B。budget 問題大家可能見諒啦，即係個 A 同個 B 好似有啲滲透。點樣玩咧？就係當我舉咗一條問題，咁左邊咧我就會舉自己答案，咁我亦都要估我男朋友嘅答案。咁同樣咧，佢就係要估我左邊嘅答案，咁右邊就係佢嘅答案。估啱咗對方嗰個咧，就自己有1分。咁如果輸咗嘅話，咁就咁可能打對方一下咁樣咯。係啊。如果係想有任何嘅反駁咧，咁就可以講嘅。咁如果講得通就照加分啦，因為我負責做主持喎。咁第一條問題就係、其實我唔係幾知佢嘅意思係點。第一條問題咧 ，ChatGPT 就係出咗一個 beach vacation or mountain getaway。我覺得佢 mountain getaway 係即係。A few moments later， 即係沙灘 resort 或者係去深山野嶺去 camping。OK， 係左手係我，右手係你啊。OK， 等下先啦。OK， 準備1、2、3，兩個都係 A 係嘛？係兩個都係 A。因為我有諗過咧，因為其實我中意 camping 嘅，但係我知我諗過係。其實我反而我唔中意係蛇蟲鼠蟻啲嘅，係啊係。我頭先諗緊係你好想帶 baby 去沙灘，所以我覺得一定係沙灘咯。係。都係嘅。咁點解你覺得我會揀沙灘？好少聽你講話中意啲山上邊嘅嘢。咁呢個就第一題，咁大家都有1分啦，叮叮咁樣啫，大家都有1分啦。第二條問題就係 action movie or romantic comedy。最咯，即係如果俾你揀兩樣都有你自己中意嘅演員啊，或者啲劇情，淨係2揀1，你會揀邊一樣嘢？或者你經常睇 ？OK。準備3、2、1。A。OK。我先。你講。我兩樣都中意嘅，就係近期或者咁多年嚟，其實比較睇都係睇 Marvel 啊動作片多啲。我都中意睇啲 romantic 嘅，但係近年好似比較少或者比較少吸引。我諗 for 你嘅答案我都係，我知你好中意 Spider-Man， 所以都係。You want tie? Yes. No, he's got a thing. Oh, meet yeah boy。我哋近排都睇咗好多 Marvel 嘅戲喎。不過其實我一開始嘅答案係即係 for me 啦，我會揀 rom-com， 因為我都中意一啲比較溫馨啲啊，啲冇咁 heavy 嘅戲。不過我都知道近排我都睇好多 Marvel 戲，所以都揀咗 A。OK， 第3題就係 winter or summer。我就未諗好。 5、4、3、2、1。嚇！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 你都估錯我喎。咩啊？我係揀咩 B 係 summer 啊嘛。 A 係啊 B 係 summer。係啊。未啊？喂，我都未解釋，要反駁 OK 先。咁你打咗我先 OK。A 係 A 係 winter 啊嘛。係啊。係啊。即係我哋兩個都估錯對方咯。係啊，所以我都要打你啦。哇！打到花晒嘅。budget。我講咗我先啦。你講。我唔中意夏天，我唔中意出汗，我中意着衞衣，我覺得我着衞衣好睇啲，我中意着長袖。不過我每次見到你都着短袖。我好中意冬天，我之前成日都講，但我冇講話我中意，我好中意夏天，我中意陽光雨塔，我冇講過。都係嘅。所以你真係錯咯。唔知即係成個 vibe， 成個 sporty vibe 都係好 summer feel。點解你覺得我中意 winter？因為可能你你喺外國啩，可能係啊，凍啲咯。我比較中意嗰邊嘅天氣喎。咁點解？冇啊！我嘅立場係我唔中意着咁多衫。我哋唔係，你成日都話好熱啊，好熱啊。咩？我成日話好凍，我冇話成日好熱。我咪如果好凍嘅話，咁我着。你兩樣都係啊。我都係。又好熱又係好凍。多數都係短袖咯，即係香港啲相。第4條問題 ，city life or country living？ 哦，簡單呢個。3、2、1。OK。 Yeah。我哋應該
如果我哋應該係我哋兩個估啱咗，應該寫一答。唔要。我哋 cut。 They ask you how you are, you just have to say that you're fine when you're not really fine, but you just can't get in. 我覺得呢個我已經喊緊。我之前我係中意 country living 多啲嘅。係咩？我之前點解嘅？我之前係嗰啲 main character 㗎啦，I want to go The get folklore away 嗰啲嘢。 No Taylor Swift。咁幾時變？同你咯，現實化咯。I want to live in New York。係啊，我都諗緊。又唔係啊！之前我唔中意城市，我覺得城市太雜啦。我覺得，哦。總之我好想走，想去啲鄉村啊、山上邊消失嗰啲逍遙遊。可能你嗰陣時唔開心嘅，係將自己一個。都係。咁你不嬲都我不嬲都係城市。係你不嬲中意城市。即係我中意 travel 都係去咩倫敦啊、紐約嗰啲大城市咯，而且香港又係國際城市咁。咁得意嘅，而家暫時咧就係得第3題，究竟 winter 同埋 summer 係錯咗咧？而家 total 都係3分，我哋答到第4題。咁第5題咧就係關於生活上嘅嘢，中意 surprise 多啲咧，or planning everything？即係為對方去做啊，定係去人哋 receive 呢樣嘢？我覺得係關於係全面性嘅，就係你揾工啊，你同朋友上，你同屋企人上嘅生活方式啊，所有嘢。我知你會揀啲咩答案俾我咯，不過係錯嘅。OK，咁你照揀，我等陣解釋。好啊。咁係我今日俾你答。我哋好交。咪1、2、10，你係咩啊？我 A 啊。嚇！我諗住揀 A 喎，我諗住揀你係 A 喎，我諗住揀你係18。我解釋咧，我就係以為你係好中意 plan 所有嘢啊，好中意乜嘢都 plan 啊，即係對住我。跟住我都知道你中意 surprise，就講咗話我會揀錯，我就諗住揀 A 啦。到拎起又係 B。錯就係錯，唔好賴。OK。咁你講你自己係本身中意？因為我懶得 plan 所以。即係其實你想 plan，係啊，不過係我懶啫。係啊， OK 所以就所有嘢都搞到好 surprise。原來咁樣。係啊我都唔知喎。我以為 A，因為我以為你中意 surprise 係因為我想 surprise 你啲嘢，跟住你會好開心。係咯。咁我而家先知係因為你懶。咁其實我心裏面係中意人哋俾 surprise 我，因為我都好少人俾到 surprise 我。跟住不過其實我為其他人做嘅嘢咧，其實我係想中意 plan 多啲。所以好兩面嘅答案。我交。8 hours later. 呢條係我嘅問題，我點理解就點理解，你錯就錯。第6題 ，Love at first sight or slow burn romance？ Slow burn romance，即係一見鐘情或者係慢慢 develop。即係以往嘅感情同埋你理想或者可能呢一段關係綜合嘅嘢。係咪啊？哇！睇 notes。OK。準備1、2、3 BA。喂，你又揀錯嘅。喂，你究竟識唔識我啊？咁解釋咗我先啦。其實我之前係 A 嘅，即係我好多段啊，或者我中意啲人我都即刻中意嘅。我覺得同你咧係真係慢啲，要慢慢先適應到。係要慢慢先可以逼到自己中意。之前我真係會嗰啲一嚟就即刻中意，即係可能少少嘢中意，高啊中意，攣毛啊中意。如果唔一開始就中意咧，我就唔想嘥時間同埋嘥乜鬼嘅時間，令到慢慢人中意我，或者我要慢慢中意人咧。但係我覺得反而你越經歷得耐，你越慢慢開始中意，體驗到挑戰到嗰個真正嘅中意，即係你唔係一時三刻嘅中意，好快就中意，跟住亦都好快亦都落咗去。原來真係，原來真係會有個人會慢慢可以令到你越嚟越中意，越嚟越中意咁樣，多過即刻中意，跟住即刻唔中意咁樣。咁你而家係越嚟越中意定？唔係唔中意啊已經。解釋點解你揀？因為我覺得你即刻中意咗我。係咩？係啊，我一知你已經呢條仔食撚硬。我覺得一見鐘情係一個 red flag 咯，即係就算一開始好中意，我都會慢慢去再睇定啲先。咁所以就我未解釋完啊，嗰啲關係都係慢慢嘅，係咯。我之前係咯，算啦唔講啦，繼續。我都仲係3分，你就係5分。之
之後去到第7條問題啦，就係 fight or fly in 啊。crisis。我諗到係條街如果無啦啦俾人吹雞打我哋嘅時候，或者有喪屍喺呢個世界嘅時候出現，你會選擇打面對啊，定係逃走？準備1、2、3，我係 BB 喎 A， 你係 B， 我估啱啊！其實我覺得你個答案係錯嘅，因為我冇嘢見過你，即係就算係一啲好普通嘅情況下啦，可能人哋對你冇乜禮貌，你都係會好，跟住就走咗去咁咯，即係你唔會咁樣駁佢咯。Imagine， I'm talking about reality. This guy's pussy. 喵喵喵，都好似係嘅。轉啦，俾一分你啦。咁而家咧，我哋有4分，佢就有5。咩我都未解釋我點解揀你，即係我唔係俾啲觀眾睇我係淨係逃避。即係我嘅諗法係，你可以而家避佢先，你之後可以再打翻佢。同埋我唔中意，我都冇得罪人，我做咩要？因為講喪屍喎。咁都係嘅，咁我走先。咁然之後去到第8條咧，係你負責主導去 plan 晒所有嘢嘅出街，定係跟人哋嘅意願去出街？1、2、3，我係 A，佢係 B，你係 B，我係 A，即係大家錯。你講你先咧。我揀 A，因為即係同班 friend 都係我 plan 去做啲咩打波啊，或者係食飯啊。係喎，我成日都聽到邊個約咗我話打。我費事你妒忌啫。即係最後係你 plan 㗎。有啲係咯，係啊。咩有啲啊？大部分都係咯，即係我叫佢哋出街。因為想拜你啲 friend 約你啊嘛。咁佢I don't give a fuck，佢肯約過，佢肯約出街咁，即係都係。跟住我揀 B，因為有一個即係可能下星期去食飯啦。唔係下星期我嚟 plan。所以咪話咯，通常都係我 plan。第9題 ，partner always honest or always supportive。我其實好難喎，唔同 situation 想聽嘅嘢都唔同。呢條友就得一個 character，就係咁我唔會同佢一齊咯。佢講乜嘢都。1、2、3，你錯啦，我 A。你估到啦？咁你知啊？我揀咧 honest，咁都好直接嘅，都係從我嘅 character 或者我對人對所有嘢都係咯，要對方係誠實，多過你講埋啲花言巧語啊！即係因為其實我覺得我自己特感係強嘅，即係我覺得我估到對方或者即係可能你平時你閪鳩我，或者你有啲嘢唔想講咧，肯定會逼鳩你講啊嘛。係。咁應該覺得我係 B 嘅。因為我成日我屌鳩你就話，你可唔可以俾啲即係正面，或者你可以唔好咁樣講啊？其實話the fuck，但係你不過我覺得 honest 同埋 being rude 係兩回事。你可以 honest，不過你唔使閪鳩咁講。不過你唔使可能加好多粗口落去，或者係個態度好閪咁同我講噶嘛。不過係同一番説話嚟喎。你講完啦。即係我知你為人都係好 honest 啦，個 vibe 都係咁。不過其實我覺得，如果真係要2揀1，我會寧願一個係 honest 同我講，我可能錯邊度，或者係我有咩地方可以做得更加好，或者做得唔好咁。Do you think you're honest? Yeah. 你係 honest 咯，不過我覺得有時你會 rude 咯。咁希望可以。之後我係幾多分？我希望你可以改下咯。我希望佢可以改下。咁到第10題 ，Have a partner who show all your interest or introduce the new thing to you。哇！你咪成日都睇我答案，所以你成日唔係我諗緊嘢啊，唔得閒睇呢本咩啊 ？Thank you next。Go。OK。A B B。我講先啦，不如。我係 A 咩？係啊。點啊？你係咪諗唔通？我講咗你先，因為你識人或者你識我嗰時都係中意 some kind of 有啲共同興趣多啲。哦，呢個啱嘅。係，因為有啲人係會嘅，有啲人係會覺得哇呢條友好另類、好特別，同佢完全 lifestyle 唔一樣而好吸引。跟住我揀咗 B 啦 for you，因為我都覺得你好容易好快厭一啲嘢。我都 appreciate 你 introduce 一啲新嘅嘢，即係啲 CD 啊所有嘢咁樣。但係點解我揀 A 就我都唔知點解嗰時揀 A，可能因為你數啊倒數嘅搞到揀 A。哦，即係賴落我度。係。咁然之後第11條問題就係、即係我寧願佢係會成日搶被嘅人，定係成日打鼻鼾嘅人？1 B A。我有合適嘅理由去解釋。你解釋。我係唔中意人哋搶我被嘅，我會當撚到撲街。係咯，因為我記得我哋成日都講話，你打鼻好大聲。我揀我係我唔中意人哋打鼻鼾，所以我會寧願搶被。跟住去到第12題啦，對方咧係一個 a great communicator，
or show their love through action。不過我反而覺得 communication 大家都有個 understand，即係唔會至於話冇行動。咪齋講完我想大家一齊 plan 去美國喎，大家都去，其實冇呢個 action。咁好似好針對性。三嚇？你中意花言巧語啊？係啊，或者我對人對所有嘢都係咯，要對方係誠實，多過你講埋啲花言巧語啊。唔係咯，哦係。你唔係咯，你唔係。我成日安慰你嗰陣時，你叫我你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啊！嚇？即係我始終係會中意人哋行動。係啱一直所講就係我心靈上會好啲咯，因為我係嗰啲好急嘅人啊，你連講都唔講咧，去到後尾你做都會 bad mood 咯。OK，我都未講完。我哋要深入探討呢個。我諗啲觀眾都想知道，呢啲答案同埋行動上都咁有問。I'm spicy。 Spicy，yeah， 即係你而家答案都未必啱。到第13條問題咧，就係希望對方咧，或者其實你想對方係一個 total clown。 Clown 啊，小丑。 is or always serious。3、2、1 AA yeah。I know it. Cause I love you always embarrassed。你呢個係恥笑緊我，你唔係喺度笑個 situation，係恥笑我。係啊，咁咪 total clown。都係，咁我都笑你嘅。係啊，我就好中意你成日出醜嗰啲。成日柒咗。always serious，我覺得某啲 situation 係好嘅，但係太過 always 就搞唔掂咯，咩都好認真咁樣，即係可能有時出下醜咁樣，笑下咁樣會，咁樣就時間都好過啲咯，係咁樣大家答啱，就去到第14題，呢個係講關於 friend 嘅。Who always create drama？ 定係嗰個 friend 係同你嘅 enemies 係 friend 咧？即係佢都同你 friend 嘅，但係亦都同個死者頭冇乜嘢，但係可能你係好撚憎嗰個死者頭。1、2、3 A嘢，我講我先啦。其實我都兩邊擺嘅，即係無論係我有啲同事或者之前都有啲 friend 係都係會同我啲 enemies 係 friend 咁樣啦。我之前都暫時 OK 嘅，但係如果2揀1咧 ，I like drama。I like drama，中意食花生。係啊，中意 drama 之後就咩事啊咁樣，跟住之後我就好中意八卦嘢多過。我都係。係啊係，真係咁樣。咁就去到最尾一題就係15題啦。呢個 friend 咧係成日見，但係同你乜嘢都鬥到底，晒命到底，令到你 don't feel good about yourself， 或者係成日都唔見嘅，幾個月先見一次，甚至半年見一次，亦都唔係成日同你傾到偈。咁悲觀。但係就唔會同你 create drama。OK，準備1、2、3。係咯，因為我記得你可能前同事啊，或者係啲中學啲 friend 都係可能幾個月先見一次嘅。我唔知係咪因為冇人成日約你啦。咁我嚟講係，即係如果2揀1會 prefer 係幾個月先見一次，不過唔會至於話冇嘢傾咯。我嘅答案係因為遇到你，遇到我所以就覺得唔係成日見或者都唔成日傾。不過你未遇到之前，你都唔係成日見。你做啲 I wanna see you。呢個 challenge 就嚟到咁多啦，希望之後會有啲唔同類型嘅片啊 keep 住拍啦，即係無論去下旅行啊、美國啊嗰啲嘢，咁或者一啲香港啲片想再拍嘅，即係關於啲街頭小食啊、周圍食嘢啊咁樣，咁無論係以我自己一個人出現定係我男朋友出現，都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就係咯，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有冇大姐啊？估到咁你知啊？哦，no。你 cut 走佢咯。